都想逗劍魚開心。神仙魚或者一幅好靚嘅畫，係關於劍魚同啲小魚游水游得好開心嘅畫。水母表演拋接貝殼，為咗逗劍魚開心，佢特別拋得好高，爭啲就跌咗落地下啦。鯨魚唱咗一首好好聽嘅歌，但係一啲效果都冇啊！到咗午飯嘅時間啦，劍魚唔想玩，淨係自己一個靜靜雞坐喺側邊食早餐。不過鯨老師游過去陪佢。通常你都係第一個去玩㗎，有啲咩事令你咁難過啊？劍魚哇哇大喊，咁我病咗，所以我要去探望佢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鄉。大家好，知唔知有邊個呢？冇錯，我就係中國唐朝詩人李白。一生寫下無數詩作，都算有啲成績。但其實我細個嘅時候，我係咁嘅。李白，你又喺度做咩啊？點解唔專心讀書
到佢就會死。你見到雙頭蛇有冇受傷啊？好彩冇受傷。究竟咩事啊？我一大朝早出門口，喺路上面見到一條雙頭蛇，咁又點啊？我一開始好驚啊，但諗下，呢條雙頭蛇係害人之物，唔可以俾佢作惡。於是把心一橫，奮力拎起一塊大石頭，啪嘅一聲就將佢砸死咗啦。魔鏡，邊個最靚啊？佢人見人愛，車見車載，佢心地善良，佢係白雪公主。咩話？綜合數據分析，白雪公主唔單止有外在美，仲有離譜嘅內在美。白雪公主喺呢個世界上面消失。狗仔過嚟食嘢啦！啊，你邊個啊？你唔好問咁多，快啲行啦！我可以嚟殺你啊！嚇！我咁善良又咁可愛，點解要殺咗我喎？而且我仲未執行李啊！